Hello， 大家好，咁咧歡迎嚟到新一集嘅雞啄唔斷啦。咁呢個就係叫我哋節目嘅名啦。咁咧喺呢個雞啄唔斷嘅節目裏面咧，咁我哋就探討一個主題，咁就叫做 Off Track 人生。咁點解叫 Off Track 咧？即係可能有好多社會嘅規範咧，就係話俾你聽 On Track 應該係點，你應該畢業出嚟之後點。咁但係咧喺我嘅人生裏面咧，就發現原來有好多人係唔跟呢條 track 咁樣行嘅喎。咁其中一個咧就係我身邊嘅今日嘅嘉賓啦 Capri， 咁樣我熱烈歡迎佢。咁你可以分享多啲，即係你係讀緊咩科，跟住你而家出嚟做緊啲乜嘢嘢？我本身讀翻譯嘅，但係咧我而家做嘅其實都唔係幾關翻譯事，而家係類似啲即係幫手搞下啲交流項目嘅一份工。大家都聽到其實好唔拉更㗎啦，即係我聽落去就覺得你教翻譯，即係翻譯唔係應該就係嗰啲高官隔離咧就喺度講翻人哋講緊啲乜嘢咁嘅，但係點解變咗而家搞交流團咧？咁我其實都幾好奇。咁因為我哋本身已經識啦，咁我知道你咧就用咗1年嘅時間叫做探索一下你自己嘅人生路向。咁 kind of 我而家都係呢個狀態，咁就所以就邀請咗你上嚟咧，就一齊去傾偈啦。咁你可唔可以分享下究竟你1年裡面做咗啲咩咧？咁我知道咧，其實你喺呢1年裏面，甚至你未畢業之前咧，已經去咗好多個地方噶啦。咁你可唔可以數下？究竟你去過啲咩地方？即係其實我第一次自己去旅行係23年先開始嘅，因為以前中學嘅時候就自己冇錢啦，然之後大學頭嗰2年就遇疫情，就去唔到旅行或者跟唔到學校，有時會有啲咩 service trip 啊或者 exchange 嗰啲，咁所以就嗰段時間基本上係留喺香港嗰邊去做下 part time 啊，或者做下其他學校入邊嗰啲 student helper 去一路儲錢。到23年佢開咗關之後，都開始自己有筆錢，咁於是就 OK。咁之前一路都好想做嘅就係中學嘅時候會想有個 solo 嘅 grad trip 就去日本嘅，咁所以當時就OK 喎，學期完咗 sem 之後暑 sem 又冇嘢做，於是就去咗日本。就嗰陣時唔係好長嘅，因為第一次自己出去都唔係幾敢去咁耐，9日啊，好似嗰日去咗9日，就日本。同埋嗰陣時係第一次 backpacking。以前一路去旅行嘅 concept 就係我要帶個喼，咁可能就有啲嘢買啊，或者就係你日常着嗰啲衫擺晒去。但係嗰次 backpacking 仲要係上立山黑部，即係日本有少少凍嘅地方，其實都唔係好凍，但係即係第一次自己去啲凍嘅地方，仲要得一個背囊嘅時候，其實係有少少驚嘅。不過嗰陣時就算冇經驗，即係冇特登買嗰啲行山背囊，就用我普通背囊塞晒啲衫入去。即係試完第一次 solo trip 之後，覺得自己都 OK 喎，即係各方面即係其實都發覺自己幾享受呢一個人喺陌生嘅地方。周圍行嘅嗰種狀態，因為好多時你可能同啲 friend 或者真係同屋企人去旅行嘅時候，係會有一種佢哋會有譬如我今日要去迪士尼樂園，或者係我今日假設你去大阪，我去心齋橋，我要行街，佢會有啲 fix 嘅行程，大家就一齊做。但係當你自己一個去旅行嘅時候，你好多嘢都好 free 咯。本身你就算 plan 咗話我想去呢度做一樣嘢，但係其實你嗰日你心情唔係幾好啊，麻麻地，跟住我臨時改去第2度都得，即係類似呢啲。即係嗰陣時會開始第一次感覺到原來自己都好中意嗰種喺陌生地方好多唔熟悉嘅嘢，但係你要自己一個人去面對嘅嗰種感覺。因為你試完一次翻嚟之後，你真係會覺得自己會更加認識咗自己，同埋都會你個眼界會闊咗。因為好多時你喺香港，即係我自己本身以前啦嗰間中學都叫屋邨學校啦，咁即係身邊好多時嗰個 social circle 都係大家類似背景嘅人，咁就冇乜點諗過，其實原來人生有第二啲嘅 path 可以行，或者其實有啲好唔同嘅價值觀會出現。即係譬如嚟講，以前會覺得話讀大學就係想揾錢啦，或者之後揾份唔穩定啲嘅工，咁就之後唔使休啦，咁就再儲少少錢就試下可唔可以租樓或者買樓搬出去住咁。但係你出咗去旅行之後，你會發覺世界上面好多人用其他嘅方式去生活緊，甚至其實你喺出邊去旅行遇到嗰啲香港人都比你喺你香港遇到嘅嗰啲香港人有意思好多。所以就係話你
見到佢哋有另一種嘅生活方式、生活態度、佢人生觀嘅時候，你會發覺自己其實以前一路嘅生活都係一種好井底之蛙嘅感覺。然之後你望到佢哋嘅時候，你會覺得咦，其實都好似你唔一定要 fix 死自己喺你生活嘅嗰個框入邊，可以試下去擁抱其他嘅價值，或者試下擁抱其他嘅 pathway。但係會唔會係一個 moment，即係你可能呢個係你去完日本之後嘅成個領悟啊？定係你其實on top of that 去咗好多地方之後嘅一個總結嘅領悟啊？係總結嘅領悟，即係當時就係話日本第一次完咗之後，其實當時純粹嘅感覺就係 OK 我都幾中意去旅行同埋去啲陌生啲嘅地方。咁於是之後我下一個 set 俾自己目標就係即係要長途啲啦，同埋就係可能去啲再少接觸啲嘅地方。所以再數到落去真係比較長期啲嘅話，係就係去咗 exchange 啦，去澳洲嗰邊。然之後 exchange期間咧就喺度諗，我覺得澳洲我都太熟啦，睇下會唔會有啲再偏少少嘅地方。咁跟住我就醒起跟住我就喺度掃 Google Map，跟住我就定咗兩個地方，有一個咧就係亞美尼亞啦，即係西亞算係啦，西亞嗰邊，因為佢喺土耳其附近咁。跟住另一個地方就係我想去世界最北同埋世界最南，即係當時就定咗呢三個地方，但係未實行嘅，就係去到 exchange 一半嘅時候，見到土耳其有義工喎，即係義工開放，咁就sorry唔係土耳其，對唔住，亞美尼亞有義工開放，咁就 exchange 完咗之後就再去咗亞美尼亞咯。咁咧，我哋就準備咗一系列嘅相啦，咁就裡面咧就大概有20幾張左右。咁咧，我就想你 describe 一下，即係因為例如去亞美尼亞啦、去澳洲咧，其實都係喺你未畢業之前係去噶嘛。咁你畢業嗰一下嘅狀態係點樣嘅咧？即係你點樣決定我唔想做翻譯類型嘅工作㗎啦，我就係繼續享受我嘅去旅行嘅人生喎。咁但係嗰一下嘅狀態，呢一度咁多張相會唔會有一張係可以 describe 到你嗰一下嘅心情？我會話呢條蟲。其實我都幾中意呢棵樹，但係 describe 嘅話，我中意呢條蟲類。好啊。係。其實點解你一開始話我有 gap year？ 其實呢個 gap year 我當初冇諗住真係 gap 咁耐，因為純粹係啱啱畢業嘅時候就即係未畢業之前試過 apply 啲，但係唔成功咁咯。咁當初就諗住 OK 唔緊要啦，咁我唞下先啦咁咯。係啦，即係跟住之後就即係純粹係機緣巧合之下就發覺，咦？譬如原來去嗰個最北嘅城市唔係咁難啫喎。跟住去完嗰個翻咗嚟香港一排，去完南非之後又再揾 research 嘅時候就，咦我想去墨西哥，墨西哥個阿根廷都 OK 喎，即係最南嗰邊，即係其實即係中間係慢慢去摸咯。其實一開始冇真係好明確話我喺呢個 gap 期間需要做啲咩嘅，純粹係我個心覺得我唔想咁快變翻做一個 typical 嘅香港人。typical 嘅香港人係點樣咧？喺你心目中，用翻以前啲老土啲嘅 term 就係中環價值咯。中環價值係就係我着西裝做白領，就係成功嘅香港人。係即係揾間靚靚嘅 office， 有個海景，嘆住杯咖啡咁樣，唔係講笑啫，講笑啫，係啊。但係點解唔想做咧？就係話，即係當你去完其他地方，你見識咗其實有好多其他唔同嘅待人接物嘅方式、生活嘅方式，或者就係你對世界、對於自己人生嘅睇法嘅時候，你會唔想咁快行死咗自己 OK？即係我已經好似睇嗰啲嘢，即係有少少嘢想變，但係你又未變到嘅時候，你又俾人拉翻去最原本嘅嗰個自己咯。所以當初就係會話 OK，咁我可能停一停，就係唔知做咩好，但係停一停先啦，唔好咁快入去住咯。我都覺得係，即係例如我去咗好多地方啦，即係喺未去呢啲地方之前咧，我就會覺得就係咁咯，即係我畢咗業就係出嚟做老師，跟住揾到好多錢咁啊教學生啦。但係出咗嚟做嘢之後咧，唔算係出咗嚟，即係畢咗業之後或者去咗呢啲地方之後咧，我就會發現
咦，其實我有呢個目標，即係可能我都想做教育嘅，或者係想分享多啲事情俾我啲學生聽。但係咪真係淨係靠作為老師個role 去做呢？即係你去咗其他地方，你發現咦原來唔係喎，即係只不過有啲 role 係喺香港係冇咯，即係可能有啲工種或者係有啲職業喺香港係冇咁發展得咁好嘅，即係冇咁多人重視嘅，但係唔代表係冇嘅。咁我又想試下做下呢啲嘢喎，咁又吸收下人哋嘅諗法咁樣咯。啱啱你都有分享過去咗好多 trip 啦，咁我咧就叫你預備咗一件物件去同大家分享。咁我見到你咧就預備咗唔止一件啦，咁你就可以慢慢分享一下先。你可以從你最想分享嘅嘢開始分享。3月嘅時候去咗1個月左右咧，就係去最北嗰個城市，再加冰島嘅。咁冰島先啦，冰島係個 trip 最後程去。咁呢個咧係一本超市嘅文集，即係你應該知啊。Bonus 係 Bonus 係嗰邊嘅連鎖超市嘅。咁咧佢哋有本文集咧，就係當時應該係類似 marketing 嗰啲嘅 campaign， 咁就寫咗好多幽默少少嘅詩咧，去講購物啊，或者就係諷刺少少生活上嘅嘢。咁我覺得首先我幾中意呢隻豬，佢出咗好多周邊產品，即係譬如我見到有人係着住佢有隻佢呢隻豬嘅襪，跟住又有其他 T-shirt 啊、袋啊嗰啲成。但係因為嗰邊我塞唔落個背囊咁咧，所以就最終帶咗呢個 pocket size 咁啊，執喺嗰個外套側邊咁樣帶咗翻嚟，係幾好笑。即係佢會令我提醒我佢哋嘅嗰邊真係當地嗰啲人嘅生活態度咯。就係望住呢本書，就好似呢隻有少少搞笑搞笑嘅豬。跟住其實我係冇喺超市見過呢隻豬咯。唔係，即係我可能有經過過，但係我冇特登睇過咯。即係可能超市就係超市啦，入去買完嘢翻嚟出嚟食咗嘢走啦。但係即係你喺呢啲超市出邊會有好大個 logo 係嗰隻豬啊，跟住你老遠見到呢隻豬就知道 OK， 我可以駛去嗰邊去買嘢。我冇特登留意，因為你留喺冰島嘅時間係多過我好多啊嘛。你都係去做義工啊嘛。我淨係去咗5日去為咗追北極光咯。即係我就係食完嘢快啲去追北極光咯！你揸車出去，但係你就係我哋真係去生活噶喎，咁所以你就會留意多啲呢一啲生活嘅東西啦。所以呢個就係真係去旅行同埋去生活，我覺得係有啲唔同嘅，係啦，即係去一個地方。其實講起生活，即係我最一開始自己去旅行嘅時候，其實都係比較偏向係我要去，我就係為咗去呢個景點影一張好 iconic 嘅相，即係譬如之前。好細個已經睇過白川鄉嗰啲相，咁啊24年嘅時候有機會去啦，咁就太好啦，終於可以影到嗰個網上差唔多樣嘅相啦。但係後尾之後再去德國summer school 嘅時候，就識到佢個朋友，咁佢就話其實我去旅行係我去生活嘅，我唔會話我係去旅行。所以佢之前去過有啲地方係真係喺嗰邊食係淨係住咯。咁就冇乜特別話我要 plan 要做啲咩，佢帶埋部 laptop 過去就係喺嗰邊打埋佢嗰份論文，跟住話你日日對住份電腦，咁其實你有冇出去行下？佢話有啊，但係都喺附近，可能散下步啊，煮完嘢食出去睇下咁咯。所以即係佢嗰句好似係喎，即係點醒咗你。即係其實有另一種方式，就係你過去真係試下，即係唔可以話生活嘅，始終你同當地人都係有一種即係始終唔係佢哋，但係都叫做你用另一種方式去體驗咯。咁你會比較 prefer 邊一種咧？即係旅行嘅生活，兩樣都可以。即係你點都會有啲地方係你真係我好想去嗰邊睇下網上面嗰張相嘅真身，然後再影張相，跟住可以 po 上網咁樣。但係好多時候咧就係去到，即係我係 prefer 去生活嘅，即係我就係去到影咗相，走啦，即係就係咁樣咯，冇乜特別。但係反而咧係生活裡面嘅，可能係呢個城市生活嘅一啲小細節，就會覺得哇好正喎呢個地方，而唔係一啲旅遊景點啊，即係好似旅遊景點去嚟去去，都係咁嘅樣，但係可能係吹捧出嚟嘅，有一種 feeling 就係其實係吹捧出嚟，跟住。冇乜特別，但係反而去翻在地啲落區多啲嘅話，就會覺得哇好正啊成件事咁樣咯。我自己嘅感受就係咁樣。但係其實
即係始終你即係算係一個外地人去到嗰邊咧，你睇嗰個地方嘅方式同真係喺嗰度住得太耐嘅人睇有啲唔同。即係譬如你住喺香港好耐嘅時候咧，即係如果你唔係真係做旅遊業，你要同人介紹有咩地方去，你都可能要諗一諗先嘅。即係同樣地，你好多時你去其他地方，你話喂我啱啱試咗呢個地方好好食啊嗰啲嘢，跟住佢話係咩？我住咗咁耐我都唔知原來有呢間餐廳。係真係喎，真係即係例如我喺呢個區度住咗好多地方啦，即係好耐啦。跟住啲人就話：哇！呢個區好多嘢食喎咁樣。但係我食嚟食去都樓下嗰幾間，即係我係唔會有一個心態就係我去 explore 下呢個區有啲咩嘢食，除非有一個incentive 啦。但係你去第二個區你就覺得因為我乜都唔知，所以你有一個好 open 嘅心態。咁你去 embrace 所有嘢嘅時候，你就會發掘到多啲嗰個地方嘅嘢。係。所以其實你將呢個 mindset 帶翻嚟香港之後，你人生開心好多。即係你當所有嘢都係陌生嘅時候，你自然會有一種憧憬，或者你自然會有一種好奇心去不停去發掘啲新嘅嘢。然之後畫下你就發覺，咦，其實都好多嘢你係唔識，或者原來好好玩嘅嘢，但係你喺度住咗咁多年你都唔知。咁咧最後咧，其實我哋想回歸翻個主題啦，就係講緊 off track 嘅人生啊嘛。咁你覺得喺你呢一年或者去到呢一個階段啦，其實你而家已經翻緊工啦嘛，即係翻緊呢一個整交流團嘅一個工作啦。係，其實後勤嘢未至於去到嗰個地步。係啦。咁你覺得對你嚟講會唔會有幫助啊，或者有衝擊咧？即係例如你經歷咗一年嘅 off track， 而家叫做 on track 翻啦，即係去翻人哋所講嘅，即係我做嘢啦，即係要有 career path 啦，即係9至6啦咁樣。咁你覺得會唔會有好大衝擊？定係你覺得因為呢一年嘅成長可以幫到我喺呢一個嘅工作上面咧，或者係有更加 further 嘅一個 career 嘅 planning 咧？即係講翻呢個之前，我會突然之間有個想講嘅係，當初去完好長嘅旅行嘅時候，你突然之間翻到嚟香港，你好似好想做嘢，唔係好想做嘢，即係你會好唔適應咯。係。你應該都有即係經歷過，就係當你經歷咗嗰段時間，OK，自己有好多嘅成長，自己好多改變，你覺得好似叫做睇過少少一啲你自己本身冇諗過自己會見識到嘅嘢嘅時候，你突然之間又翻嚟呢一度，你會覺得好似又俾人困咗喺個箱入邊咁咯。即係但係即係好似雀仔放咗出去，跟住係啊，又翻嚟嘅，係啊，就係又翻去個籠入邊嗰種心情咯。外國你好容易傾偈傾好耐，但係你喺香港你要顧忌嘅就係你傾得太耐，佢對方會有負擔。而家你有冇負擔？有少少啊，我驚阻住你手。唔係啊，或者我今日講嗰啲嘢唔係幾好。我而家開緊工啊。OK，係。喂，咁咪阻住你收工咯？冇。類似咧，即係好多好細微嘅位，一路積住，你會覺得即係喺個箱入邊，好似又有少少透唔到氣嗰種感覺。咁亦都會開始諗，喂，咁我其實都去咗咁耐，咁我點樣可以將啲嘢變咗嘅嘢再 long lasting 啲落去咧？其實而家都仲探索緊個答案係啲咩？至少而家諗嘅就係希望做嘅嘢係會有意義少少先啦，即係唔好俾個中環價值壓死咗自己，即係唔係話唔啱嘅，即係但係未必係適合個個人啦，即係每一個人都適合做呢一樣嘢啦。係，所以你就選擇咗喺而家嘅工作裏面去發展啦。因為我以前其實申請 fail 咗嗰啲 MT 嚟嘅。OK。係，但係去完之後，即係去完咁耐之後，去完旅行咁耐之後，你會知道嘅就係嗰種生活方式未必係適合你，或者未必係都冇話好定唔好嘅，係咯，即係未必咁適合你咯。好，咁作為總結啦，即係其實我而家係經歷緊你上年經歷緊嘅嘢啦，可能某程度上，咁你會唔會有啲咩嘅前人嘅 advice 可以俾到我？即係可能喺我嘅諗法上面啊、心態上面或者其他上面。我借用一個我網上睇過嘅，就唔係你講嘅啦，係啊，唔係我網上講嘅睇過嘅，即係佢哋會話其實當你去旅行，特別你係拎住個背囊去旅行，但係你經歷嘅可能氣温或者就係文化
差異好大嘅時候，但係你有嘅資源就係你個背囊，當然你可以買啦，但係基本上你譬如衫啊嗰啲嘢咧都喺個背囊度嘅時候，你要學識點樣去知道邊啲嘢對你嚟講最重要，邊一啲係你以為好重要，但係其實冇咁重要嘅嘢。即係最基本你冇咁重要，可能就係你以為我要去到嗰個地方要買一啲手信啊或者買零食，但係你背囊冇位㗎嘛，跟住係啊，同埋你有時可能你買張機票係我之前買嗰張機票係3kg，但係其實我個背囊10kg 咁樣。你要扮到好輕咁。係啊，我就係要扮到好輕。喂，好輕啊！係，所以我嗰陣時係唔敢帶嗰種有即係扣住。係啊，因為我驚俾人周到啊。你個背囊有啲可疑啊！你攞咗過嚟當，即係我唔係所以好孭到好辛苦有少但係就係你即係就好似你幫你自己清理咗一啲你本身以為好重要，但係其實你行遠少少，同嗰樣嘢產生少少距離嘅時候，你發覺其實冇你想象中睇得咁重，所以你一路慢慢去執你個背囊嘅時候，你會清理咗好多負擔去拖埋你嘅東西咯。咁咧每一次咧都會邀請一啲嘉賓上嚟去交換禮物啦。咁咧我哋上一個嘉賓咧就係呢個拳館嘅老闆，咁佢就留咗一份禮物俾你，咁你可以拆開佢。Keep moving。係啦，咁佢又希望咧你做多啲運動啦，所以就留咗呢個拉力帶俾你。咁每一條拉力帶咧，嗰個重量都唔同嘅，綠色就最輕啦，黑色就最重。係啦，咁你就可以返屋企練習一下啦。即係就算你去旅行咧，都可以好 portable 咁樣去，隨時拉做下運動咁樣啦。係啦。咁你又有冇準備啲咩禮物俾下一位嘉賓呢？就係頭先嗰個朱古力啦。哦，因為呢個係我覺得同事送俾我係有種祝福同埋回憶喺入邊。咁所以就可以將呢啲轉送俾下一位。好啊，冇問題。好，咁啊，多謝你今日用咗咁多時間嚟同我分享啦。咁希望下一個嘅嘉賓咧都係承載住呢個祝福咧，去同我哋分享。希望有下一個嘉賓。會有嘅。拜拜。拜拜。